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到呢個豉油黃鵝腸。咁揀鵝腸嗰度咧，我哋一定要有少少肥嘅先好食嘅。咁而家開始，首先咧我哋燒油，讚咗呢個葱同埋紅椒絲先。好啦，讚咗佢香菇仔，我哋陣間擺面嘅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就編咗啲芽菜。嗰啲鹽落去。呢個芽菜咧，千祈唔可以過濃。倒翻起佢。好啦，跟住放落個碟底度先。好啦，跟住咧鵝腸咧，我哋飛水。咁鵝腸咧，我哋一定要大滾水落。一杯咧就要倒起佢㗎，如果唔係咧就會縮埋一嚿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啲老抽上一上色，咁個色就會更加靚啦，等陣。好啦，咁我哋嘅豉油鵝腸咧同其他有啲唔同嘅，我哋會用日本嘅堅尼汁同埋啲汁。我而家俾少少油落去。俾啲堅尼汁，少少啲汁，俾啲糖、氣粉，好啦，咁我哋揦少少粉，將啲鵝腸俾埋落去，跟住咧，我哋熄火落，慢慢落。少少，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咧就會瀉晒水嘅。跟住再加少少老抽，最後落麻油。跟住咧，將我哋頭先讚咗油嘅葱同埋紅椒絲咧，就擺埋上面。好啦，豉油鵝腸就做好啦。咁我哋記得咧，煸芽菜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可以過濃啦，如果唔係就會塌晒㗎啦。咁鵝腸嗰度咧，一定要大滾水落，同埋唔好飛到佢咁耐，如果唔係就會縮埋一嚿㗎啦。咁埋芡嗰度咧，一定要埋緊啲，因為咧擺一陣咧，鵝腸好容易瀉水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全部都係水㗎，周圍。好多謝大家。